今日係你離開我哋嘅1週年，好快就1年啦。但係我哋嘅哀傷係冇減少過。你嘅家人、朋友、教會嘅弟兄姊妹，我哋依然好記掛住你，好難頂啊！記得喺1年之前收到呢個消息，好難接受，因為啱啱喺2個禮拜前，我哋大家先至 FaceTime 過，傾過偈。點解話走就可以走嘅？仲要喺一個意外裏邊身亡，好難接受。對所有人嚟講都好難接受。我哋常常都問呢一個問題，我自己都係咁樣問：點解啲好人唔係死咗就係坐晒監？呢個咩世界？唔單止難過，要承認係有嬲怒。點樣去面對呢啲日子呢？雖然上帝應許過，離開咗嘅人已經去到天堂裏邊，一個上帝應許再沒有眼淚、再沒有哀傷嘅地方。我相信你已經喺嗰度，一個再沒有眼淚嘅地方。但你亦都會知道，留低喺地球嘅我哋，好多人都默默咁樣繼續想起你而流下眼淚。記得喺你嘅安息禮拜裏邊，好多人呢出嚟分享，不約而同我哋砌埋嘅都係一個好真實嘅你，個個都承認，都分享，話你係一個好善良嘅人，好有愛心。所有人有 IT 嘅問題、電腦嘅問題都揾你，而你從來都冇托手踭。你好有耐性，你願意聆聽，從來都冇發脾氣。個個都話同你傾偈真係好舒服，好舒服。點解一個咁善良嘅人咁樣就走咗？喺問好多問題嘅時候，雖然我哋相信上帝嘅應許，我哋會重聚。而家嘅分開係暫別，咁都要處理下我哋現在嘅憂傷㗎。幾時先等到重聚嗰日啊？上帝嘅應許係真實無比，我信。但我哋都係人，我哋都要面對失去你嗰種哀傷，嗰種悲痛。我相信呢，除咗上帝嘅說話係安慰，將來嘅重聚係盼望。我哋應該係繼續去做你做開嘅嘢。好似 Helen Keller， 佢係一個 American author， 一位作家。佢自己係盲嘅同埋聾嘅，佢亦都係一位 disability rights 嘅 advocate。佢呢寫過好多嘅詩文集。喺今日紀念你嘅日子裏邊呢，我用睇返佢嘅文字，對我好大嘅安慰。佢話 With the death of each person I love, part of me has been buried。 好真實㗎。其實每次我哋所愛嘅人離開我哋嘅時候呢，其實 part of us，part of 我哋都好似 bury 咗死咗咁啊，冧咗咁啊 bury 咗。但佢話 But their gift to my being of happiness, strength and understanding remains to sustain me in an altered world。
佢話就係離開咗我哋愛嘅人，佢嘅 gift 即係你嘅 gift 啊，你嘅 talent， 你嘅 gift 啊，你嘅 strength 就可以俾我哋繼續維持下去，可以話係你嘅恩賜，你嘅 passion， 你喜歡做開嘅嘢，呢啲就係可以 sustain 到我哋，俾我哋繼續活下去喺呢一個萬變嘅世代裏邊，喺呢個哀傷裏邊可以維持下去嘅，就係你嘅 gift， 你嘅 passion， 你嘅恩賜。記得喺你離開之前嘅年幾兩年，有一日你 text 我，打咗一段好長嘅嘢，因為你啱啱聽完我喺網上有一位朋友咧 interview 我，你睇咗我個 interview 之後咧，你就揾我。其實你唔係突然間揾我，你係我離開香港咁多年嘅其中一位好好嘅弟兄，耐唔耐都會關心我，會俾電話我哋問候下我哋。睇完你嗰邊好長嘅 text 之後，我哋約咗一個傾談。其實你係想講就係話問我有冇興趣去做一個網上嘅節目，因為當時呢，你真係有咁嘅 vision。其實大家都睇到好明顯，因為共產霸權嗰個破壞晒我哋好多嘅我哋嘅 legal system， 我哋嘅 media 言論自由一路咁樣去被剝削，可能教會都打到嚟。你睇到呢樣嘢，所以聰明嘅教會已經好多做緊好多家庭嘅崇拜。我哋去睇到好多人受傷害喺呢幾年，好多人精神真係好大壓力，好多嘅抑鬱壓迫。但當我聽到你咁講嗰陣時，我覺得我唔識㗎噃，點樣上網做啊？我電腦白痴嚟㗎噃，好多 technology 嘅嘢我都唔知點樣去處理。我一次一次咁樣去質疑自己，但你一次一次咁樣去鼓勵我。我記得你同我講，你話唔使擔心，最重要係個 content。你同我講，你話我個 role 好特別，好少香港人做緊我做緊嘅嘢。你好相信我嘅經驗，我個生命嘅經歷可以幫到其他人。當我好憂心嘅時候，覺得自己唔得嘅時候，你同我講唔需要擔心，你做好個 content 就得㗎喇。事後嘅製作啊，所有嘅嘢 IT 嘅嘢，我會幫你搞掂。我聽咗好安心啊！但當知道你走咗嘅時候，我覺得好似斷咗一隻手咁。你離開嗰個月，我都不停睇返我哋啲 text，我就更加有個 urge 去完成呢一個 project， 或者係使命，或者係 legacy。我唔知點做。但神好奇怪，我想話畀你聽，當我好慌張、好惆悵，甚至乎想放棄，覺得已經冇可能做下去嘅時候，神差派咗另一位天使，將呢個 project 繼續發展。雖然係好唔開心，失去咗你，好難過。但我想話畀你聽，喺眾多嘅壞消息裏邊，你個網台喺你生日嗰日已經出咗街。多謝呢位天使，神喺輾轉反側，唔知點解咁樣帶到呢位天使出現，去繼續完成你嘅使命。而家呢個係我哋嘅 project。係企喺公義嗰邊嘅人個 project， 唔知道做得幾耐㗎，但係因為懼怕而唔開始咩？係咪？
喺懷念嘅時間，自己教好多人點樣去面對哀傷。我自己鍾意大自然，去賞花，去睇浪。今日我除咗用呢個蠟燭去紀念你，希望你能夠安息，亦都用音樂。我揀咗呢首歌，呢首歌好能夠代表我哋以前喺香港一齊喺教會侍奉，成班弟兄姊妹一齊侍奉嗰段美麗嘅回憶。歌詞咁講：無論是住在美麗的高山，或是躺臥在陰暗的幽谷，我哋都要記住抬起頭望一望個天，你就會發現主已為你我而預備。睇唔到，唔知道，哀傷惆悵，但一次又一次，我哋睇到我哋個上帝好真實，主必為我哋預備。無論是住在美麗的高山，或是躺臥在陰暗的幽谷，當你抬起頭，你將會發現，主已為你我而預備。雲上太陽，它總不改變，雖然小雨灑在臉上。雲上太陽，它總不改變，它不改變。雲上太陽，它總不改變，雖然小雨灑在臉上。雲上太